Hello，大家好，又嚟到 Learn from 姜濤嘅系列嘅第4集啦。咁我自己咧就住姜濤喺27歲生日會上面佢嘅自白分享啦，抽出幾個成長要素。姜濤有啲乜嘢咧值得我哋去學習噶？未睇之前嗰幾集嘅朋友仔咧，你哋可以快啲去追翻啦。咁我哋廢話少講，直入正題。姜濤教識我哋嘅第4樣嘢咧，就係做真實嘅自己，唔好介意人哋嘅眼光啊。想話俾大家聽一個最真實嘅我以前係點樣。現實生活中咧，係好多人咧都唔夠膽做自己，因為做自己咧係意味住失去。舉個例啦，喺公司一大班人咧圍埋喺度講壞話，你可能唔想埋堆㗎，唔埋堆嘅話，你又會失去啲咩呢？你會失去認同，成為咗一個唔合群嘅人。故此咧，好多人都會選擇失去自己，去換取人哋嘅認同感。咁我哋翻去姜濤27歲生日嘅檢討嘅嗰個 moment， 你估下姜濤講完自己嗰幾個崩潰點之後，佢知唔知自己有機會失去 fans， 有機會失去自己嘅形象呢？佢喺未開始自白之前呢，佢就講咗呢句咁嘅說話。可能會有對我有第二啲睇法，或者話對我有第二啲嘅感覺，我都唔介意，因為我好想自己係真實咁樣呈現喺你哋面前。我想你哋知道，你哋支持緊嘅一個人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即係話佢非常之清醒啊！未分享之前，佢已經預計到之後會發生咩事噶啦。咁所以呢，第二個問題又嚟啦。點解明知會失去 fans， 明知會失去形象，佢都係要講呢？咁外界嘅傳媒呢，就標籤呢個行為呢係傻啦，係愚蠢啦，係自爆啦。我自己呢，就認為係外界太表面、太淺層去理解一件事啦。如果我用翻啱啱即場埋堆去換認同嘅例子呢，姜濤嘅做法就似係明知唔埋堆會失去認同，佢都唔埋堆。淨係想做真正嘅自己，佢唔理人哋嘅目光係點樣。我會覺得咧，姜濤就係一個好真實嘅人，真實到無懼世事變改，無懼失去啦，唔好無懼世事變改咁誇張啦，呢個歌詞嚟嘅啫。無懼世事變改，還是越難越愛，為你所以在其內。我自己咧係相當之敬佩噶，因為佢咧要對住台下咁多人，而且有攝錄機啦，有鏡頭啦。有機會咧，連唔係佢 fans 嘅人咧，都會知道佢呢一番嘅自白噶。我哋一般人連喺屋企人面前，連喺曖昧對象面前做自己，我哋都未必敢。職場圈子、朋友圈子裏邊咧，我哋都未必敢 say no， 對自己想要嘅嘢未必夠膽去爭取。我哋咧都未必夠膽做自己，都係會選擇迎合咗他人在先。所以大家能唔能夠感受到姜濤係幾咁強大，幾咁無懼？最後一個問題又嚟啦！我成日都話嘅，凡事咧有兩面睇，做真實嘅自己咧會失去，咁到底好處又係乜嘢呢？我認為戴住一個面具，戴住咗一個優化咗嘅形象，優化咗嘅面具，我哋或者有機會咧會吸引咗好多人，但係咧吸引到嘅人咧係因為你呢個面具而過嚟，唯有除低面具嗰刻，仍然留低嘅先係真真正正因為我哋嘅本質而中意我哋嘅人。所以講到嚟呢度，唔知大家明唔明白點解姜濤明知有風險，佢都係要照咁樣講呢？ Be yourself, be as weird as you want to be. Just follow what your soul tells you, what makes you different, and be weird. We need more weird people, more individuals who are unique, who create art and businesses that reflect themselves. So just be you, be weird. 咁自我介紹下先，大家好，我係 Isa， 我係透過深度思考啦，分享自己嘅內在智慧，鼓勵大家咧多啲去自我反思啦，同埋行上成長嘅路噶。咁所以如果大家都對呢類型嘅影片有興趣嘅話咧，歡迎你撳個掣訂閱我，同埋撳個 like 支持下我啊！咁我哋下集見，好似仲未完噶，姜濤系列係啦，下集見啦，咁拜拜。